好，第一條你哋點樣識好氣量㗎？按住呢個去答的。其實之前同Banky 係同學，即係佢哋係同學啦。咁我係佢師弟啦。咁喺學校都成日合作嘅。咁即係我係佢御用嘅演員嚟嘅喺學校裏面，因為我好出色㗎嘛。咁就係咁樣識咗咯。哦，幾簡單，講完幾快，搞掂。好。咁我同好氣量嘅認識就係有一日啦，咁我係 Deep Two 嘅嗰陣時係第2年班，咁就三叔上堂，咁就見到有一 Deep One 咩 ？Deep One 係啊，sorry Deep One， 咁就三叔上堂啦，咁就上咗幾個月㗎啦，我諗2-3個月㗎，無端端多咗個同學嘅，咁就上 acting 堂，咁就上 即係喺度即興啦，咁然後見到 Banky 就好似烏龜咁樣爬咗喺個地下度，咁就有我同班嘅同學就被阿三叔點咗出去同佢一齊做一個即興啦，咁佢就諗住挑戰 Banky， 咁就問 Banky 喺度做緊啲乜，咁 Banky 就繼續做啦，做，咁佢就做烏龜跳，烏龜跳，咁我哋同班嘅同學即係當然希望教訓呢一個新嘅學生啦，咁想咩馬威啊？下馬威啦，咁點知佢咁樣做嘅時候，全班都係好 shock 咯，即係停咗嘅，未係好刺激住嘅，即係停咗，點解完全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嘅？咁然後嗰個同學就即係當然係被完全擊敗啦。咁自此之後，我就好欣賞佢嘅嗰個即興嘅能力啦。咁然後好氣量成立咗之後，即係佢畢咗業之後，好氣量成立咗啦。咁就更加令到我哋朱盈玲同好氣量有一個好嘅關係，因為佢搞得有聲有色啦。咁我哋最主要係要黐金腔啦。咁就所以係咁啦。咁到我啦。我係住柏葉啦。咁點解我識 Banky 咧？因為我識得朱柏康啦。朱柏康我識得 Banky 啊，所以我識得 Banky。咁我第一個 show 幫佢做嘅係我哋百萬富翁啦。嗰時仲有陳啟泰嘅時代嘅。搞咗音樂鋪出嚟啦。最高入座率，最高入咗幾多個啊？6個。真係試過嗰時真係，簡直係驚為天人啊！6個嗰下真係。冇咯，識得佢咯，佢想識我咯，唔係我想識佢咯，就係咁。我叻咁嘅型啊嘛，我有錢嘛，有獎嘛，似我咯。講完幾快。到我啦，係啦，咁我咧喺中英劇團咧就認識白紙。其實咧喺演藝學院嘅時候咧，已經即係見過白紙咧，佢一個點講啊，霸王嘅一面嘅。咁喺中英劇團咧就即係竟然見到阿白紙咧鵪鶉嘅一面嘅。咁因為咁鵪鶉啦，咁我就願意去恰佢啦。咁我恰下佢就俾我，即係佢恰出咗興趣。咁我佢有一次咧就喺呢個阿 Banky 一個 studio 裏邊咧搞 show 啊，咁搞 show 嘅時候咧，佢第一次上 Banky 嗰個 studio 咧就係拍呢個屎忽嗰條片，第一條朱玲玲嘅宣傳片啊。咁即係好多謝 Banky 佢當日咧好彩咁即係點講啊，準備好咗一啲紅油喺度啦，油嗰啲消防喉嗰啲紅油啊。咁就游咗喺佢哋4個人身上啦。咁自此之後就佢哋 enjoy 咗我即係 enjoy 我虐待佢啊。咁就係因為呢個經歷咧，咁就開始揾我一齊去做朱玲玲啦，而繼續喺呢幾年都喺Banky 嘅 studio 度搞一啲好精彩嘅演出咁。
多謝 Banky，寄生啊，簡直係。係機身。到我啦。原則上咧，我入讀演藝學院嘅時候咧，咁Banky 已經畢咗業㗎啦。咁因為 Banky 同白紙係同學嚟㗎嘛，咁但係我就喺演藝學院嗰度做 show 嘅時候識到白紙嘅。點解識到咧？好似有啲問題咁樣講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咪做錯咯。係啊，係因為白紙留班啊。係喎，你諗下係啦，因為白紙咧佢係臨班嘅，所以我就識到白紙啦。咁識到白紙啦，咁就因為白紙同埋 Banky 嘅關係啦，咁佢哋係非常之老朋友啦。咁我亦都咁樣就黐住白紙咁樣就可以知道 Banky 嗰個好氣量嘅地方，可以俾我哋夾嘢咁樣啦。主要係咁樣啦。